就咁咪啦。唔使坐啊！要啊！要啊咪。喂，你嚟喎！你嚟啊！我嚟啊！你嚟啦！哇！我嚟！俾抌埋你啊！慢慢嚟啊！唔使急，唔使急，唔使急，唔使急。影唔到啊！你企咁前啲啫。使唔使打氣啊？好大條啊！豉油啊！七好嚟㗎。哇！好辛苦啊！嗱，打氣啊！打氣啊！打氣分足喎，大佬。打死人打下！哇！你咁仆街影撚埋人哋打氣。梗係啦，咪邊叫打氣啊？好辛苦啊！條腰個肚好辛苦。好撚堅啊！七好20幾磅㗎咯。哇！咁撚食抵。哇7號抽冇理由㗎係嘛？321啦嘛，21磅。仲要大膽啊！未有咁快啊！屌佢都未得。差唔多啦，收咗攞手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見魚影微微喎，又翻落頭喎。呢啲唔似啊！我想大條發先嗰條。大咗咯！鋸啦，同啲鋸啦，鋸啊！任你鋸咗，打到佢鋸晒啦！最後掙扎。冇人懵啫。好啦，定咗啦。懵佬啊有，定晒啦。監生打定咗，都有4、5斤重最低。哦，真係打到佢死咁解。係喎，幾順啊上得嗬。真係打瓜咗啊！真係打幾下落去，真係快好多真係。唉，真係唔同啊！真係打落去真係有感覺，係感覺條魚即係好撚快謝咁啊打落去。我驚佢落艇底啊，好多蠔叔喺艇底。係啊係啊係啊！